遠處過嚟，夕陽啱影到呢個牆，有倒影。呢個就係入門口缺口嘅地方，就係俾我哋行入去噶啦。一路有啲古蹟嘅牆留低。佢係一個劇院嚟嘅。咁啱啱咧，佢係禮拜一休息，所以入唔到去。花堡蘆蛇酒店。今朝6點就已經去食早餐啦。呢度咧好似打仗咁，喺度排隊，近乎乞食啊！呢個係坐低食嘅大堂，真係好墟冚。今日咧係3度嘅，巴士嘅陣勢真係好犀利。硫磺味嘅溫泉就喺度湧緊出嚟啦，真嘢嚟嘅呢個，聞到陣味啦，好大陣味，天然嘅呢個係非常之天然嘅，同一路湧緊啲硫磺味。陽光之下係有呢個效果。
再遠啲。好清嘅啲水。翻嚟都唔過，你話唔過唔過，等啲運轉整就過。嗰度中途站去洗手間，試呢個罌粟花之間加入咗。行到嚟呢度，本來陽光普照嘅，咁而家忽然間呢度咧煙霧瀰漫，哇！我哋而家係追風喺度，係虎標追風遊。高山上視野咧大概只係1公里度，不到5分鐘，我哋又嚟翻呢啲地方，但係咧就完全乜事都冇啦。一個餐廳食晏晝，好似入咗遊樂場咁，好特別。呢條路係去廁所嘅地方，好有地方食材。餐廳嘅內部，都係自助餐嚟嘅。今日嘅食料係有個湯。有個沙律，橄欖油嘅，同埋有薄餅，有餡嘅。啱啱就嚟咗一條津魚，咁唔食津魚咧就可以揀豬肉嘅。去干衙嘅途中，一望無際都係光禿禿。
宿一日，就絲綢之路主要嘅落腳點。如果駱駝都有病咧，擺低一隻，免費換過另外一隻，繼續旅程，相當之有文化。而家咧係入去啦。跟住入去，我呢個內庭，呢個就係嗰啲守衞嘅窗口或者通風口啦。橛咧係仲係原汁原味嘅，其他嗰啲咧就喺度翻修緊，啲石頭啊、樣板都係舊嘅。落嚟呢度咧係好清楚，係有啲樓梯級係食入去牆嗰啲石頭咧。呢度咧上去嗰個上邊門樓嗰度嘅，呢個就係嗰個門樓啦。咁其他呢啲一格一格一格，就係當年咧係可以住人休息嘅地方。駱駝雙旅館嘅側邊。呢度好明顯咧，就有一個一個嗰啲直嘅窗嘅。夜晚黑咧就關門，係保護所有呢啲經商嘅商人。咁呢一個咧就係守護個口嚟嘅，又可以通風。駱駝雙旅館對出嚟就係一個由地震忽然間冧咗落去，而家咧叫做南湖嘅地方，都幾藍。掟石頭真係掟唔到落去啊！話自初中我就諗唔到點解話掟唔到落去咧，原來真係好淺水啦，冇乜水靜啊！好多雀鳥喺度咧，一大堆生存嘅，喺度飛緊嘅。喺呢個邊嗰度，可能會有好多咧係嗰啲雀巢都唔定。啲雞腳咧就好特別嘅，多咗好多毛蓋住嘅，好似着一隻鞋咁樣嘅。少少嘅地方喺度飲茶嘅茶室、咖啡室，幾有氣氛。呢個真係用佢哋自己攞嚟上去上邊。咁啊，呢度係佢哋洗手間。加百都西亞途中嚟到奇石林，呢就係入蛇嘅地方。喺呢度落車買 hand cream 嘅地方，到另一鋪頭就可以買 hand cream，哇好抵喎！咁啊，好多人入去，係啦。呢個賣 hand cream 地方嘅隔離就Outlet，哇，好似大減價喎！呢個提款機幾好啊！
可以咧集中晒，咁你又揸咩卡咧都可以咧係提到款。